看通世界，發展自我，歡迎大家嚟到平台一問。我係梁博士，大家好。大家好啊，寶。咁嗱，歡迎大家翻嚟呢個錄播度。咁其實咧，頭先我哋直播咧，原來仲有7頁 PowerPoint，原來未講。咁好有啲都仲好重要嘅資訊喺裏邊啊。咁繼續請阿 Tommy 哥咧，幫我哋繼續解説一下啦。其實好啊。好咁唔該。頭先就講過股票啦嚇，咁股票咧大家都知道，咁嗰個嘅即係波動咧就會大啲啦嚇，咁波動大咧，咁即係話個風險啊高啲啦，咁回報係會高啲。咁第二類咧就係債券投資啦嚇，咁債券咧嗰個用途咧大家咧就係要嚟攞一個即係穩定嘅回報啦嚇，即係譬如你話咁票面息率咁而家係4% 咁樣咁你10年做落去嘅話咁10年咧間公司都冇事嘅，咁10年後咁攞翻你嘅本金啦咁你每半年咧咁你就攞呢一個即係譬如你係投資呢個100萬嘅嚇，咁你每半年嚇，咁你咪攞呢個2萬蚊息咯，一年咧共4萬蚊息咁樣咁呢個咧就係最簡單嘅一種債券啦嚇，咁我哋都叫佢咧就係即係定息嘅嚇，咁有一啲咧就係會係浮息嘅咁浮息咧佢咧就係話咁你咧就每半年嚇或者每3個月嚇，咁你咧就攞一個即係息翻去利息，咁派呢個利息咧，佢又同埋一個指標咁以前咧有個指標咧就係呢一個銀行同業拆息啦嚇，咁而家冇咗啦嚇，咁而家咧就用咗個呢一個我哋叫做SOFR 嘅 SOFR 嘅嚇，咁呢個咧就係一個有抵押嗰個嘅即係短期嘅呢一個融資利率嚇。咁佢嗰個咧就同個 LIBOR 係差唔多噶啦嚇，不過咧就佢係即係有一啲技術性嘅嘢就上高啦，就有少少唔同咁啦。不過港元就仲有 HIBOR 嘅，即係港元同業拆息仲有㗎，美元就倫敦同業拆息冇咗啦。係啦，咁港元咧就有 HIBOR， 亦都有呢個即係SOFR 嘅港元就兩個都有嘅嚇。咁跟住咧就有呢個 perpetual 啦，咁永續債券啦嚇。咁近來我諗就大家都有一件消息咧，關於間地產公司佢哋即係要換呢個永續債啦嚇。咁呢個咧就永續債咧個風險咧，其實都頗高嘅嚇，因為咧即係如果你係永續債嘅話咧，嗰個風險嘅類別咧就係同埋呢一個優升股咧，其實就係差不多咁因為佢冇一個到期冇年期啊嘛咁所以咧即係你望幾時要攞翻嗰個本咧咁你咪要睇下咁幾時咧就係或者個息係減咗息咁個價嗰個債券價係上咗或者係呢間公司非常之好嗰個信貸又好咗咁你個債券價格咧就會比你買入嗰陣時就高咗即係有人願意，好多人願意買啦咁你就可以 sell 到咯否則嘅話咧即係你就永遠咁樣譬如話咁你買咗之後佢係變咗95個價100跌咗去95或者90咁你冇年期喎，你唔可以望話10年後佢一定去翻100嘅咁所以呢個咧就風險大家要睇睇。咁呢個可換股債咧就convertibles 咁一般咧佢都係唔俾息俾你嘅咁咪就算以前有啲俾嘅都俾好少啦即係1以下噶啦咁佢咧就即係俾你咧就用一個價咁個價咧就如果係到嘅話咧咁俾你咧就係換佢自己公司嘅股票嘅咁亦都係俾一個 ratio 俾你咁你究竟咧呢一個即係1000蚊嗰個債券可以換到幾多股咁咧係 set 咗嘅咁近期咧就有一啲出咗嘅咧其實佢好快咧就已經到咗個價嘅咁如果到價嘅話咧即係到嗰個轉換價換股價咁你到咗嘅話咧咁你而家唔可以換嘅喎但係咧就一般嚟講咧嗰個即係發行商咧會通過一間嘅投資銀行出啦或者通過一間基金行出啦咁你走去問翻嗰間投資銀行或者經紀行咧佢就 suppose 咧都有一個 obligation 開個價俾你嘅即係你話
我未去到呢一個日子啊，或者未去到嗰個股價啊，未去到即係可換股個股價，咁係咪已經去到可換股價，但係未去到嗰個日子啊？可能起碼1年唔俾換噶嘛嚇。譬如啦，舉例啦啊，譬如佢話3年後咁樣先可以換。咁但係咧，你可以走去問翻佢個價，如果你想 sell 嘅話，因為咧你應該係有個好價 sell 啊，因為可換股債咧，即係你係一個債券啊，同埋一個即係期權喺你嘅手啊嘛，咁所以咧，即係當佢呢一個股價係上嘅時候咧，其實你嗰隻期權嗰個價都係上咗噶，咁所以咧，你如果走去問翻佢嘅話咧，佢應該肯開個價俾你，就應該可以賺到一啲嘅，如果你唔想坐到去即係最後嗰日咁有抵押債券咧就 secure bonds，咁通常咧就係有一個資產喺背後。咁呢個資產咧，即係話如果嗰個發行人咧、發行商咧佢係即係支付唔到呢一個嘅息同埋支付唔到或者支付唔到呢一個嘅本嘅話咧咁你要睇下佢幾嚴重先如果佢支付唔到個息咧只係暫時嘅話咧，咁你又未必咧可以 claim 到佢嗰個即係後邊嗰個 asset 嘅。但係如果佢係連本都 pay 唔到嘅話咧，咁就而佢又係要即係清盤咧咁你排列次序嘅話咧咁你咧就會有一個高啲嘅次序咧去攞翻個錢，因為咧佢咧呢一個背後咧係有一啲抵押品嘅咁即係賣咗啲抵押品咧。就即係俾翻你，咁但係咧未必係俾得翻足你嘅，咁抵押品係乜嘢咧？咁通常咧都係啲即係按揭即係溝埋嗰啲嘅，即係銀行借咗俾人啲按揭咁就即係包裝咗佢咁呢個咧就係佢背後嗰個嘅資產咁或者係啲即係譬如信用卡嗰啲嘅收款應收款咁樣等等嗰啲咁嘅嘢。香港我哋以前都出過隻5隧1橋香港5隧1橋，不過好耐之前啦。係啊，咁但係當然嗰個冇咁嘅風險啦。係，即係大家信得過佢現金流啦，佢唔會收唔到過路費啦，係嘛？用啲過路費嚟到抵押係嘛？但係即係之後就冇啦，好似好少啦。香港係啊，香港咧而家咪有咯，開始有翻基建債啊嘛。係，即係呢啲就屬於嗰類型啦。係啦，咁但係咧基建債就基建債係冇當嘢喺背後。冇當嘢喎。係咯，係嘛？我要 check 清楚下呢個 check 清楚先翻嚟嚇。咁如果係嘅話咧，咁其實香港而家嗰個即係財赤咁高咧，咁你都冇辦法嘅。都係要發翻啲咁嘅債。即係你每一個 project 咧，佢本身後邊咧都應該有一個即係相應嘅一個資產嘅現金流去支持佢我記得咧如果你話新加坡咧新加坡咧就同香港係差不多嘅，佢就同你講咧佢嗰個香港咧嗰個即係佢個財政預算係分兩步噶嘛，有一部分咧就係如果你係一啲長期嘅基建嘅話咧咁嗰個咧就唔計落去你嗰個嘅即係即係經常個赤字裏邊噶嘛咁嗰一個部分咧就其實就應該係揾另外一啲嘅即係現金流去支持佢咁新加坡咧就溝埋嘅即係佢就唔理你究竟嗰個係唔係總之咧佢咧係即係佢有借錢即係佢新加坡政府咧其實係恆常借錢嘅。係，佢同香港唔同咁恆常借翻嚟嘅話咧，如果你話你做乜嘢無端端要借錢冇而家都冇嘢，冇 project， 冇乜嘢。佢話咁你理得我總之我而家借咗翻嚟我係投資嘅話我係賺咗就得。咁個即係嗰個分別就係咁咯即係咁零售債券啦，咁香港咧就零售債券係有嘅啦，譬如銀色債券啦。呢一個綠色債券啦，呢一個嘅即係I bond 啦，咁呢啲全部都係政府發行咁企業比較少嘅即係如果你話要佢發行嘅話咧，佢會同你講，哎呀嗰個即係發行嘅成本好高喎你每一單咧如果政府嗰啲係1萬蚊港紙啊嘛我記得以前咧我哋見過嗰啲企業發嗰啲咧
最細都要5萬蚊美元，係啊，咁所以呢個都係有一啲差別嘅。同埋你打去揾佢都冇貨俾你啦，你散戶，我要一手佢唔俾你噶，好多時都即係好嘢啊！即係佢俾你嗰啲，你又未必想要。不過咁啦，零售債券咧就即係香港咧就我諗最近香港政府就出咗一個即係唔係政府啦，即係呢個金管局同埋個證監會出咗一個10條。即係想去發展香港嗰個嘅債市咧，同埋個外匯市場嘅，咁我覺得都有機會咧，係見到即係比較多啲咁嘅發行啦啩，如果唔係嘅話咧，你點激活呢一個即係香港嗰個二手市場咧？係，即係嗱同埋咧零售債券咧，其實你都可以咧唔一定係港紙噶嘛，你可以係美金，你可以係人民幣噶嘛，咁你夾埋個互聯互通嘅話咧，大家有眼睇噶，即係譬如你股票咁樣，咁你激活咗之後，而家嗰個即係香港個即係成交量股市一日有成有冇20% 啊？嚟自呢一個北水啊，係啊，差唔多係啦，咁所以咧，你諗下嗰個係你真係有可以咧係增加嗰個即係資產嗰個流動性喺度嘅，咁希望政府諗諗啦嚇。因為我哋成日咧話買債券買債券咁跟住咧就啲朋友咧觀眾就問啦唔得喎，銀行話最低都20萬美金喎。係啊係啊。咁我話咁你買呢個美國國庫債券，但係咧你就要開個網上嘅戶口喎。咁走去間即係美國嗰啲經紀行嗰度佢係1000蚊美金都賣俾你買完翻嚟之後咧如果你話我唔係好信佢個即係託管喎咁你買完翻嚟咪轉翻入去你自己間銀行裏邊咯，就係咁樣做啦咁有啲債咧就係可以咧就callable puttable 咁樣，即係有一啲嘅期權喺裏邊嘅咁呢個咧加埋咧就有即係其實有4個 variation 因為callable 咧可以係你啦可以係佢，可以係佢啦，個發行商啦，咁4樣嘢啦咁如果係 callable 嘅話咧，通常咧都係發行人多嘅，都係發行人多啦。puttable 就你 put 翻俾佢，係啦，你 put 翻俾佢。咁callable 咧，通常咧就佢有一段時期咧就唔 call 你住嘅呢個咧就要睇下啲而家個市況點樣啦通常都有2-3年唔 call 你嘅即係你起碼咧，你個息咧跌咗落去咧，都唔會話哇一跌落去佢就 call 你啊！嗱，而家啲息升咗，佢就唔會 call 你啦。如果你以前低息時候買嘅，咁佢而家高息佢唔會 call 你噶啦。係咁頭先講嗰個永續債咧，其實就係有一樣嘢就冇講到咧，就係通常咧佢都係有一啲 call condition 嘅，即係譬如話幾年後咧咁佢開始咧就會即係call back 你個債券噶啦，俾翻錢還翻俾你噶啦咁樣。如果佢唔 call 嘅話咧，咁佢可能咧就要再俾高啲息俾你嘅。係咁 step up 咯，佢叫做嗰啲 step up 啦，嗰就係其中一個 terms。咁可換股債券都有時會有 call 嘅，即係佢將可以做靚啲嗰個換股價咯。係啦。咁但係你就有機會到時換唔到噶，佢 call 咗你咪換唔到咯。都有嘅呢啲。咁要睇清楚因為我哋而家咧喺個網上高咧就好多呢啲咁嘅即係平台咧就喺度即係俾啲債券你睇嘅但係咧 click 入去嘅時候咧好多時咧佢係冇齊全嘅 information 㗎除非你係俾咗錢嘅但係俾咗錢都未必有足嘅我有俾錢嘅嗰個都冇俾足嘅 information 俾我咁你有時咧，你入去我而家咧譬如有啲銀行債券啦咁樣你見到佢咧嗰個息咧就同人哋即係高咗1截嘅喎你高咗個幾 percent， 咁有冇咁大隻咧咁樣？咁原來咧佢唔係呢個我哋叫做即係 senior 嘅喎，原來佢係 subordinate， 佢係次級喎。即係嗰個償還程序咧，佢係即係冇呢個 senior 嗰個咁高喎。係啊，嗰個 website 又冇同你講嘅喎。係啊，即係咁你所以你要小心㗎。即係話咧，其實譬如你擺存款喺間銀行，如果間銀行破產，除咗政府賠俾你之外，即係總之有個次序啦，仲有個次序償還優先次序，你係最優先嗰班嚟嘅。即係當然啦，
員工攞先啦嚇，香港法例。係。咁但係咧，你跟住落嚟有個次序，咁 senior 咧起碼你係第一批嚟嘅，屬於係 subordinate 就唔係咯，人哋分完分證你個 senior 咧你就要 pay 咗嗰啲 secure bond 先，跟住到你啦，係嘛？係啦，咁啊最後咧就啲咁啊仲有啲銀行債券咧，前排咧咪有一啲話哇收唔到錢嘅嚇，即係嗰啲叫 COCO 啊 ，contingent 呢個咩啊 contingent liability 咁佢咧就會係有一啲條件咁佢啲條件咧就係譬如而家間銀行咧嗰個嘅資本咧係縮咗咁點解會縮咧咁輸錢咪即係縮咗咯咁嗰個資本係縮到落去咧某一個即係法定嗰個嘅比率以下即係連呢一個監管機構都覺得咧你係有問題㗎啦咁如果你係低過嗰個咁嘅即係資本充足比率咧，佢可能咧係會俾股票你，佢亦都可能咧係話冇啦 ，sorry， 而家呢個咁嘅即係 bond 咧已經係唔值錢㗎啦咁等於 write off 咗啦，write off 啦咁個股票佢俾你咧，你都唔好咁開心可能個股價已經跌到非常之低㗎啦即係都接近 write off 㗎啦，都接近 write off 㗎啦咁呢一樣嘢咧就前一排有啲瑞士銀行試過啦咁跟住咧就大家咧就有一個 argument 就係話呢一個咁嘅 COCO 咁樣咁後來咧就真係派唔到呢一個即係俾唔到錢出嚟啦咁有啲訴訟喺度做緊嘅仲咁存款證咁一啲存款證咧就銀行發行㗎啦咁銀行發行啲存款證咧一般咧都係1年以下咁上下啦嗰個即係年期咁呢啲咁嘅存款證咧好多咧都係可以喺個市場上嗰個買賣嘅咁換句話講咧，如果你係即係想你有一啲嘅flexibility 咧，有一啲嘅即係伸縮性咧存咗款有啲高啲嘅息，但係咧就唔想話如果你係真係淨係存款會俾人罰息嘅話咧咁你可以試下買啲存款證咁佢咧就即係喺個即係市場上高咧就有買賣債券咧就可以做呢一個平衡嘅風險工具啦，因為如果你全部係買晒股票嘅話，咁如果個即係經濟有逆轉嘅話，咁短期裏邊咧咁啲股價跌咗咧，咁即係你要坐啦咁如果你個經濟係唔好，咁通常一般咧都係會減息嘅。咁減息嘅話咧，個債券價格係會上升嘅。咁呢度有幫助你咧，就補貼翻嗰個即係股價下跌部分啦應該咧，我經驗咧就補貼唔晒㗎啦，除非咧你係淨係買2成股票8成債券咯。咁因為你股票喐個價咧係會多過個債券好多下㗎嘛咁跟住咧就如果你睇嗰啲嘅信貸評級咧，而家咧就最高信貸評級嘅國家咧就唔係好多㗎啦3A 嘅咧就澳洲啦、加拿大啦、丹麥啦呢個德國啦、盧森堡啦呢個荷蘭啦、瑞士啦、挪威啦，即係北歐嘅多數係啦瑞典啦同埋新加坡咁香港都唔係太低嘅，香港係 AA Plus 咧，低1級嘅啫同美國一樣，同美國一樣，同美國一樣。咁美國咧呢一樣嘢咧就我唔知咧香港嗰啲強積金嗰啲等等咧積金局咧遲啲會唔會考慮下改佢哋嗰啲例啦因為而家咧如果你係買呢一個即係國債嘅話咧而佢話係即係最穩陣國債咧，規定要係3A 嘅。咁3A 咧就而家仲有一間嘅評級機構咧係評呢個美國嘅國庫債券3A 嘅咁嗰間咧係一間日本嘅評級機構嚟嘅OK。咁如果將來咧連嗰間都 downgrade 埋呢一個即係美國變到2A 咧咁嗰啲即係強積金裏邊話係即係投資呢一個即係國債而係最穩陣國債嗰啲咧唔知到時會唔會咧有個即係問題喺度咁呢一個咧就討論過，不過佢而家暫時咧就話唔需要去理會住。咁遲啲咧，我覺得咧就都係要即係清理呢個問題。咁跟住咧就有一啲咧就係A 加啦，咁英國同埋呢一個
兩個 A 啦，就英國同埋韓國、南韓。咁啊，中國咧係 A 加嚟啊，咁所以咧其實咧佢係即係低過呢個美國係2級啊，係啊，即係講咁講啊，咁但係你頭先都講啦啊，即係佢而家出3年啊5年嗰啲美國美元債券咧喺香港咧嚇，咁都係同埋個美息係差唔多嘅啫喎，啊，咁所以咧就評級咧，我哋要嚟睇下就得㗎啦。係，咁即係你 identify 乜嘢咧？就係話佢係唔係一個投資評級啊？咁投資評級咧就3個 B 以上就投資評級嚇，咁啊3個 B 以下咧minus 以下咧咁嗰個咧就不係投資評級咁樣咯啊。咁最後咧就關於啲即係digital bonds 嚇，咁而家咧就開始有一啲咧就喺呢一個即係即係叫做數碼嘅呢個債券啊。咁佢咧就會喺呢一個嘅即係區塊鏈上高咧係去做呢一個即係你登記買咧就喺嗰度咁跟住登記咧就登記喺上高咁呢一個咧就開始咁香港政府亦都係應該咧就有 issue 過1次嘅好似咁呢個咧就即係將來都係會係當個即係 stable coin 嗰啲嘢多嘅時候咧，呢啲就會多啦。咁下一頁啦。咁呢個咧就係一個 ETF 嚟嘅。咁呢2年咧我都有即係時不時睇下買下。咁呢個咧就係個亞洲債券嗰個短期債券嚟嘅咁個 ETF 嚟嘅咁亞洲咧嗰個利率咧就冇一個上升嘅壓力喺度嘅而家。因為亞洲咧個通脹咧就mild 嘅即係輕微嘅如果係睇埋嗰個信貸咧，咁佢即係downgrade 機會係細嘅，upgrade 機會係高嘅咁呢啲咧就大家可以買嚟咧，就即係即係當係一個平衡風險嘅一個 cushion 咯咁下一個啊。即係交易所，香港交易所買到嘅，買到221嗰個編碼係啦，2821嗰個 stock code 係啦 stock code咁佢係個 ETF 嚟嘅外匯外匯咧就好多人咧就有 argument 嘅，咁呢個究竟係咪一個資產嚟嘅外匯就其實你當佢係又得，當佢唔係又得咁我哋咧就有聯匯制度喺度嘅美金peg 呢個港紙。近年咧就個美金即係持續強勢，所以大家就唔覺得呢個係一個 asset class，因為佢唔會升值。咁不過咧就睇下點睇嗰個即係美元最終個匯價啦因為你就算話即係美元同港元佢 peg 咁即係冇乜變動咁但係美元佢自己可以跌噶嘛咁佢對其他嘅貨幣跌嘅時候，咁你睇下即係如果你買。例如話個 Euro 咁樣咁 Euro 今年其實最低都試過1.03定1.04嘅咁佢而家彈翻上嚟咧，而家都1.16咁你咧都係有一個即係賺到嘅咁但係咧就有啲貨幣咧就即係係你喺嗰個國家以外咧係可能咧就唔容易買到嘅即係譬如好似話呢個印尼盾咁樣咁香港雖然係可以買到，但係咧你買 cash 嘅啫少數。咁嗰啲咧就好多人咧就會做一個叫做NDF 咁樣即係咧就好似一個即係有差價嘅一個合約咁樣咁你買落去嘅時候咧，如果佢升咗嘅話咧咁你就去賣翻俾佢咧，咁你就會贏咗咁但係咧就嗰個咧就會係一個即係好似期貨咁嘅一個即係性質俾你做嘅咁跟住咧就除非係基金咯，如果散戶好難做噶啦呢啲係嘛？我一般投資者，小投資者呢個咧就比較咧就係即係機構投資者做嘅咁就外匯波動率咧就係啦，因為外匯波動率咧就好似好低咁樣咁所以咧就引到好多人咧就走去做 margin 嘅咁但係呢個咧就 again 我就即係要提醒大家margin 咧越少咧即係個危險咧就即係嗰個佢 charge 你個 margin 咧嗰個 rate 即係嗰個嘅 percentage 越低咧你危險就越高
即係你槓桿率越高，放大咗越多倍數，幾十點咧佢咧就即係你就自動就要就清倉斬倉因為咧佢如果你係大嘅話咧，譬如話你100倍嘅咁，即係你嗰1%咁你就已經冇晒啦嗰個安全咁100點容不易冇咧100點裏邊你仲話要佢 call 你call 完你仲補 margin 咁你 call 唔 call 一次補唔補一次先？有好多時咧都係出現啲咁嘅情況同埋半夜3更你瞓着咗點補 margin 啦？係啊，唔係有時咧佢會俾個戶口你嘅，咁嗰個可能一個 international 嘅一個 bank account，咁但係你補你佢 call 得到你嚟咁啱到價咁點咧咁係咪已經斬咗咧？咁賺多 argument 嘅啫，係嘛？同埋有時我見咧有啲 CFD 咧嗰啲價咧真係要好小心喎，其實 CFD 嗰啲即係大家都知 contract of difference 係contract of difference 佢話啫嘛，係啫，真係好撈教啊！係嘅，咁虛擬貨幣啦，大家知啦咁呢排咧就嗰個勢弱啲咁虛擬貨幣咧就嗱虛擬貨幣咧，其實我就唔中意佢虛擬貨幣嘅，我話叫佢做虛擬資產嘅啫因為其實咧佢就冇貨幣嗰個屬性喺度嘅，即係冇功能喺度嘅。你唔通真係攞個 Bitcoin 走去找數咩？係嘛？或者用 Ethereum 走去找數咩？咁所以咧就真正嘅虛擬貨幣咧就係將來呢啲穩定幣嚟嘅。係，但係穩定幣咧而家即係好 hot 啦。咁前排咧一話出穩定幣咧，就好多嘅即係股份都炒晒上去咁包括咗啲券商咁樣咁但係呢啲咁嘅券商咧就呢一個今年咧到而家都仲係上嘅，但係喺高位跌翻轉頭咧跌咗50%咁上下噶啦因為咧即係大家咧都要明白因為香港發行穩定幣咧嗰個發行商咧而家咧就應該係 restrict to 大概3間到4間到嘅啫咁呢個係金管局咧話即係得幾間嘅啫，即係初步咁而佢哋嘅賺錢方法咧就係你而家俾錢去幫佢買個穩定幣，咁佢有個錢咧，佢個錢咧就會攞去買呢個香港政府出嘅呢一個嘅即係外匯基金票據咁我就有息嘅或者咧某個程度咧佢可以買呢個美國嘅國庫債券咁但係佢可以買幾多咧呢樣咧就要去同埋呢個金管局咧自己去到做研究自己走去討論完之後咁先至係即係 fix 咗個究竟金管局俾佢買幾多咁佢賺咧佢賺得幾個 percent 嘅啫3-4厘咯。如果買啲短期票據，最俾你攞到盡3-4厘，3至4厘。咁所以咧，其實咧你見到咧就有一隻 Circle Circle 嗰隻係美國噶嘛咁美國嗰隻咧佢你計一計條數咧佢就係賺咗嗰個即係4厘嗰個咁嘅 difference 嘅啫咁個發行商可以咁樣賺錢，但係啲經紀咧，你就要睇下有冇人去幫襯先得嘅喎。咁啲經紀咧就如果佢唔係發行商嘅話咧，佢連嗰4厘都冇得賺嘅喎。只能夠收佣金咯。係啦，你就要睇個佣金係點啦。咁啲 stable coin 咧，如果佢係你擠個 stable coin 買咗之後譬如你幫襯間經紀買咗咁但係佢又唔派息俾你喎。係啊，冇息㗎。咁個 stable coin 可以點咧？又冇息喎。咁嗰間經紀咧，又會揾啲方法去俾你做投資例如咧，佢有一啲我哋叫做peer to peer 嘅 lending 嘅呢一個即係貸款個平台咁你可以喺嗰度咧就借出去。喂，但係咁樣喎，大哥你借出去喎，有風險喎，有冇錢收翻嚟啊？呢個第二件事嚟咁佢啲息咧就應該就唔低添嘅，因為呢啲咁嘅 platform 咧係冇乜規管噶嘛，你唔好認為咧，即係有喺嗰個經紀裏邊嘅嘢咧，所有咧都係有規管嘅即係你喺嗰個佢係攞咗牌喺香港做但係如果佢係有一啲 platform， 佢同啲 platform 嗰個 platform 咧係幫佢係做呢個即係 landing 嘅，或者個 platform 咧係你攞啲嘢去咧，佢係幫你咧形成一個 pool 咧嗰個 pool 咧可以去做一個即係好似即係 collateral 咁嘅當嘢嘅咁跟住佢又俾翻息俾你咁呢一樣嘢咧，我就到而家為止咧都未見到咧係有法例規管呢一樣嘢㗎咁所以咧，大家如果係將來買 stable coin 嘅時候咧大家都係睇清楚如果佢叫你你而家可以做呢個 product， 可以做嗰個 product 咧大家都要小心一啲先
因為咧我唔係話佢一定冇法例就係即係大家而家咧就未見到咯咁就算有你都未必規管到境外嘅活動㗎，你唔知佢個 platform 喺邊度㗎喎。境外咧呢個係一個問題嚟嘅，即係譬如你而家咧嗰啲咁嘅即係 Binance 嗰啲咁嘅即係環球嘅 platform 咧，你係喺香港咧你仲入到嘅，但係你入之前咧佢有一個提示俾你嘅，個提示咧就係話你而家咧喺處於呢一個地方咧我哋係冇受嗰個地方規管嘅。咁你可以 neglect 佢噶，我冇所謂嘅，我照做。咁你嗰個提示嚟啫。係，但係做咗之後咧，你就要承擔嗰個風險啦。咁做咗之後，你唔會有嘢賠俾你嘅喎，你出事嘅話。咁嗱，呢個就係大家要小心啦咁algo trading 咧就呢個咧就就係講下，即係而家咧就好多話 AI trading 啦。咁 AI 咧就大家小心啲啦因為我哋以前咧其實碰到嗰啲專業炒家咧，就30-40年前㗎啦。咁人哋咧嗰陣時咧都已經開始咧係有呢個 AI 㗎啦或者係一啲即係AI model base 嘅一啲交易策略啦。嗰陣時未有 AI，但係佢有嗰個 database 啦已經。佢用咁佢而家咧就有30幾年嘅 data 嚟啦咁佢自己嘅呢啲全部咁你夠唔夠去搶咧即係呢樣嘢咧就我哋成日喺度做買賣咧成日都話，你都係有好多嘢咧，我哋都小心因為咧即係你好驚個對手尤其是外匯外匯嘅對手咧，你如果係呢一個好專業嘅啲炒家咧你要贏個機會真係唔係咁大我唔敢講下一個呢個唔講住啦，呢個就美元嗰個上落呢個就即係大勢嚟嘅咁第時得閒再有機會就同大家講再落去好不過我見阿 Tommy 嗰個都寫得好仔細，大家定格都去望望。定格 cap 咗嚟睇睇啦。咁黃金啦咁金咧就雖然佢就唔係一個即係所謂叫做長期投資資產但係咧就佢幫到手嘅即係幫你咧就喺譬如我哋話股票債券我哋係6:4比嘅60-40%，咁黃金係不是零咁樣，我唔覺得係嘅即係你某個時候咧咁你有一啲即係再剩餘嘅一啲積蓄嘅話咧咁你咪睇啲位嚟到做咯咁我記得咧就如果我哋攞翻特朗普上一任咧佢嗰個嘅即係任內咧個黃金嗰個升幅咧大概咧就54% 到對個美金咁今次特朗普咧過咗1年啫我哋已經係到 hit 咗嗰個位啦而家已經係升咗50幾個%啦咁點解忽然間又有咁多人覺得哇都仲係要上嘅咧咁呢個咧都係同埋全世界嗰啲國家咧就大家都係借錢借得都太多啦咁個都係有關係你譬如話美國咁樣咁佢而家嗰個即係赤字咧就大概 GDP 6.5% 咁上下啦咁關稅佢係收咗咁佢預咧就想收咧3萬億到4萬億嘅關稅咁但係呢3萬億到4萬億咧就補貼唔到佢個財政赤字佢淨係補貼到咧佢嗰個大而美方案減稅嗰3萬幾億咁而家咧又開始咧Donald Trump 又開始又 chicken out 咯佢而家開始減某啲嘅地方嘅關稅咁遲啲法院咧就唔知會唔會咧又判佢嗰個咁嘅即係緊急呢個即係法咧係無效咁佢又收少啲關稅，咁佢嗰個財政赤字佢又高咗咁嗱呢個唔係淨係美國問題咁歐洲有法國問題英國有英國問題咁所以咧呢個都係一個即係幾大問題嚟㗎咁所以我諗咧就大家咧就因為你如果可以代替貨幣嘅話咧，咁 crypto 咧大家又即係唔知佢係即係乜嘢即係裏邊係乜嘢啦有好多人又覺得呢個係即係勒索嘅錢多黑錢多等等咁但係黃金咧就係唯一你買咗翻嚟實金就係你嘅資產就唔係你嘅負債
咁所以我諗咧呢個都係因為咁樣上。咁同埋中國咧就連續12個月咧都仲係買金嘅。咁其實咧佢而家咧就嗰個 reserve 咧金嘅 reserve 咧就佔總資產總呢一個外匯資產大概9%， 8% 左右啊。但係如果係一般嘅即係發達國家咧咁就係個黃金佔呢個外匯資產20%，美國啊多72%啊，因為美國係唔需要揸呢一個外匯儲備啊嘛咁所以咧佢就揸晒落去金嗰度咁所以有中國要好似已發展國家咁樣揸20% 金咧，佢大概仲要買咧4275噸到嘅金咁呢個咧就差唔多係全年個即係全球嘅產量咁所以咧就呢個金咧就似乎咧應該仲係有一啲空間上嘅但係咧近來咧佢即係又嗰個發得幾勁就我諗係即係啲institution 啦，即係啲機構嗰啲咧而家就開始發覺係好炒咁所以咧就炒埋一份咁但係咧當個息上咧短息上又好大家對聯儲局減息嗰個機會咧 reduce 都好咁個金咧就忽然間會一下咧就跳水咁樣跳翻落嚟但係咧即係你長期嗰啲買家咧就企晒喺度咁所以咧就而家暫時咧就我諗佢都繼續上嘅咁，但係咧就大家就嗰個阿經都係咁啦你就唔好用太多即係太大嘅一個槓桿去做好啦，下一個呢個都係講金嘅嗱，大家話個金你上1倍上50幾個%多啦啩咁樣咁但係咧大家發覺咧就呢一個80年代咧原來佢上過咧係19倍咁呢一個即係由呢一個2001年咧去到2011年咧佢都上咗咧大概係6倍喎580%。原因咧就係美國咧喺2002年咧開始咧就即係進入呢個赤字預算以前咧美國咧就克林頓時代咁有呢一個盈餘嘅咁跟住咧交咗棒俾即係小布殊之後咧咁跟住咧就到而家為止咧呢20幾年咧都係財政赤字咁所以咧就嗰陣時都升過咧係6倍咁所以而家咧大家話哇而家升咗1倍好似好多咁樣咁其實咧都未必算係多咁下一個金咧其實咧就有好多買嘅方法嘅咁呢個又係一個 ETF 嚟嘅咁呢個咧就叫做 GLD 咁呢個就美國上市嘅咁金咧佢就唔派息噶嘛咁所以你又唔驚佢俾人扣呢一個即係dividend tax 咁咧呢個咧就香港都有嘅但係香港咧嗰個咧就我唔記得咩 number 咁但係香港咧嗰個嘅即係同一個issuer 嚟㗎同一個資產嚟㗎咁但係香港嘅流動性咧就冇咁好嘅咁所以咧就2840係咪啊？2840係2840呢個咧你留翻去 New York 買呢個好過咁呢個咧就我睇過呢即係10幾年咧佢嗰個我哋所謂叫做你 track 嗰個嘅金咧係 track 到99點幾個%好 close 㗎咁跟住就下一頁冇啦OK 咁今日就多謝晒佔用大家好多時間。唔係多謝晒我哋佔用咗你好多時間。佔用咗阻住你係咯又嘥咗咁多精神係不過唔嘥精神即係其實最難得係因為Tommy 哥響投資呢方面即係從事呢個advisory 同埋即係金融方面即係經驗都幾十年啦咁真係幾十年20加20啦而家係咯所以佢總結出嚟嘅一啲即係或者我再重複一次啦一定要注意風險啦個比例啦高同埋你一定要知道每一樣你嘅投資最多最差嘅情況係乜嘢啦同埋咧就算乜都唔做你而家嘅定期當你有餘錢投資嘅話你定期利率3%你都唔好唔做因為計落條數20-30年落去咧係好大分別嘅，啱係一定要投資嘅。你嘅投資可以簡單到係你
每個月或者定期，譬如你做3個月、6個月定期，咁你總之你定期地去睇翻你啲定期利率係變化，跟住你去續做唔同嘅年期，呢個已經係一個投資行為嚟㗎啦。啱啊，同埋波動咧，就好多嘢都會波動嘅嚇。咁好多人咧就係即係話我其實咧呢樣嘢咧有買高就冇買錯嘅嚇，有買貴冇買錯嚇。咁其實咧，即係如果你係個 conviction 喺度嘅話咧，我就唔反對呢啲嘢。咁但係咧，即係如果你係想咁樣做嘅話咧，必須你真係要睇長期。咁同埋第二咧，就係如果你係即係唔係好計價乜嘢咁樣咧，咁你千祈就唔好走去即係做槓桿做孖展啊！如果唔係咧，斬咗你幾次咧，你之後咧佢先上咧，咁你仲興即係仲慘係啦。咁今日都係咁多啊，好多謝晒 Tommy 哥，多謝 Tommy 哥，各位再見。咁啊，今日 OK，拜拜。好，拜拜。